好，咁啊，繼續啦吓，選舉過後啊，消消氣，優勝劣敗就隨口噏嗱。咁啊，頭先講到民建聯咧，咁啊，仲有一樣嘢要提出嚟講嘅，就係話佢先頭都幾大拗嘅，即係有兩三個選區咧，兩個席位佢就派兩個人出戰嘅，咁嘅意思咧就即係想舐晒啦。咁啊，當然啦，佢主席陳克勤又話，我哋即係等啲選民咧有齊選擇，係嘛？即係嗰兩個民建聯個候選人都係好嘅，咁你投邊個就邊個啦。咁即係好偉大啦，就唔會話喂，我哋想舐晒咁。咁當然啦，嗰陣時未有大埔嘅事件啊嘛，咁佢根據往績咁啊計好晒數，哇都贏咁多嘅，不如就負面就大貪啲，咁啊正面咧就雄才大略啲，派兩個人出戰，咁反正嗰啲鐵票嗰啲係選個黨噶嘛。係嘛？咁啊，當然嗰兩位仁兄都有翻咁上下嘅，咁個黨又支持，咁啊有機會分靚啲票即係一 Q 翻嚟，講得俗啲一 Q 翻嚟，因為第三個都離好遠，咁啊唔使咁保守勇進啲咪搞掂咯，係嘛？咁爭啲揦嘢係嘛？正所謂人算就不如天算。咁所以結果咪有兩個區咧險勝咯，即係贏幾百票咁即係好多時都係得翻一個咯，因為佢唔懷疑自己大佬冇咗25萬票加埋埋，咁你落翻呢25萬票，咁你梗係贏到開行啦，可以一 Q 翻嚟啦，咁所以呢啲嘢咧就叫人算不如天算，係嘛？你少咗25萬票，咁呢招咪唔得咯，所以咧好多時佢得翻一個人翻嚟咯，咁都 OK，咁佢啲都係唔使輸噶，係嘛？即係叫坐亞望觀或者即係坐緊舐一個位，好彩就舐兩個位，咁冇理由派一個人出戰咁傻噶，咁保守，咁所以派兩個人咯，咁所以到而家咧，佢呢招都係得嘅其實就冇輸到，不過咧攞唔到個最佳效果咁解啫嘛，咁但係如果再黑仔啲或者再遲啲，阿嬌姐單嘢，喂證實有事喎，咁就大件事噶啦，係咪？咁益咗人咯，咁所以有時個天咧都未將佢趕盡殺絕，仲俾個最後機會佢哋，咁佢真係要小心啦，係嘛？佢好似有一兩個就連任唔到嘅，咁呢度有時都唔記得咗都亦都無謂講到咁詳細啦，反正資料性嘅嘢就大家都知啦。好啦，咁咧跟住咧就講講工聯會啦，我咧就叫做即係我稱呼佢為民建聯個細佬，兩個建制派，即係兩個建制派嘅大本營，咁當然仲有一個新界社團聯會啦，係嘛？咁嗰個都係幾兄弟啦，可以咁講啦，咁工聯會今次咧就不過不失咁啦，就席位就差唔多應該係少，好似冇變冇變到或者少過一席啦咁即係平平穩穩啦。咁當然咧呢個平穩咧就當然就有人眼紅啦，係嘛？新民黨阿葉劉就話
個個要交人，你工聯會就唔使交人，你就好數啦，係嘛？所以到拉尾咧，好似真係少咗一席啊！呢個唔記得咗啊，不過要查翻就好易啫。啊，咁即係就又唔係報應嘅，公平啊，公平。咁啊，當然喎，啊，咁佢九龍東個參選人啊，鄧家彪咧就變咗票王咯。咁啊，鄧家彪以前就參選新界東嘅，咁啊而家轉戰九龍東啦。因為好多嗰啲選區嘅界別咧，佢就劃分晒嘅。啊，咁啊，立法會嚟講咧就即係唔同區議會嗰個界限咁分明嘅，因為始終佢都唔係做地區嘢啊嘛，佢即係好多時係全個香港嚟睇噶嘛。啊，咁啊，鄧家彪咧就變咗票王啊。咁啊，鄧家彪我都覺得係啊不過不失嘅，正常常正正路路咁咯，都 OK 嘅。啊，咁啊早幾年黑暴時期咧，佢啊真係唔夠啲黑暴砌咯。咁當時我又即係有少少失望啦，不過就唉冇辦法㗎吓，好佬就唔夠爛佬砌嘅，喺某啲情形啊。你斯斯文文，你好人守規矩，咁你就輸㗎啦。喺某啲場合啊，你爛達達咧，你就攞到隻數贏啦。啊，咁就咁啊，工聯會就不過不失啦。當然咧，我就覺得咧，部分民建聯啲票咧就過咗佢嗰度啊，所以佢今次嚟講就啲戰績咧就唔係太差咯嚇，即係 keep 住平平穩穩咁咯啊。不過咧就佢有兩個人咧就連任唔到啦，一個就郭偉強啦，郭偉強就不嬲講到嘅。咁我同佢都有一面之緣嘅嗰陣時，咁又係正正常常妥妥當當咁都做到嘢 OK 嘅。咁啊今次轉戰就由港島東變咗港島西咧，咁就輸咗啦。咁就即係你又好難嘅，贏嗰兩個阿陳家佩，咁啊新民黨嘅咪單天保至尊，又好難輸噶嘛。咁你跟住另一位咧就民建聯嘅，民建聯都係大佬嚟噶嘛，贏你半個級啦，係嘛？咁你就算有時啲票過咗去新民黨嗰度，sorry 咪即係民建聯就過咗工聯會啲票，咁但係去到呢啲位咧，有時都好難講。咁佢都唔係輸好多嘅啊，即係工聯會郭偉強同另一位都唔算輸得太犀利嘅。咁啊，希望繼續努力啦，係嘛？咁我都覺得公道啊，你唔使交人，咁你一選出嚟有啲連任唔到，咁都算係咁啦嘛，係嘛？有時唔通乜都你舐晒咩？係嘛？咁又係好難講啊。所以我覺得賽果都算公道，即係對工聯會嚟講咧即係唔好。不過佢都唔覺有咩大嘅怨言嘅。好啦，咁啊新民黨咯喎，咁啊今次選舉嘅大輸家咧，可以咁講就係新民黨啦。個議席咧就縮咗好多啦，得翻幾席啫，以前好似10席嘅。咁當然咧，佢輸咧就未入閘已經輸咗好多啦，最慘就係佢喺好多現任嗰啲明星級嘅議員咧冇得入閘，係嘛？咁葉劉啦，前保安局長黎棟國啦、容海恩啦，係嘛？嗰啲明星級嘅議員嚟噶嘛？咁入唔到閘，咁啊即係未跑就已經輸咗啊！咁亦都冇得好講啦，咁所以叫做李梓敬保住啦，保住
新界東北嗰度，咁啊亦都票數就贏埋陳克勤咁啊算係咁啦，挽回面子啦。咁啊當然李梓敬，我覺得佢贏就贏在佢係 KOL 咯咁啊同埋嗰個大埔嗰度咧重災區啦咁啊同埋就新界唔係港島西嗰邊啦，港島西陳家佩嗰個位原本係葉劉噶嘛，咁啊陳家佩就揾個勁勁地啦，佢原本都係選委界嘅，咁啊擺落呢個直選咁啊葉劉全程傍住，咁啊保存啲面子啦，攞翻一個席位啦，就唔使零雞蛋咁樣啦咁當然啦，對新民黨咧，老實講咧，我就係真係越嚟越失望嘅。佢初成立咧，我都對佢有期望嘅，因為佢叫做話係比較中間啲啦，係嘛？即係又唔係民主黨嗰批反對派，又唔係嗰啲建制派蛇齋餅種咁嗰啲，又唔係嗰啲中間就。通常呢啲咁嘅直選咧，對啲中產階級咧就好唔着數嘅你中間咧就冇人理你嘅。香港地同其他資本主義嘅社會都好相同嘅。一係你就好鬼有錢，你就着數到無論；一係咧你就好鬼窮，咁你亦都攞到好多着數中間嗰啲就好鬼陰功嘅不停付出。得翻嘅咧就少咁所以以往中產嘅咧你就有機會向上游變叻啲，變有錢啲咁一係你唔中意叻嘅咧，你就攤喺度就向下流，即係向下流動，咁即係就變咗基層咁坐喺度咁有啲政府有啲優惠俾你咁樣就變成咁咯。咁但係而家咧個社會環境差咧，你向上流動嘅機會咧就接近零噶啦所以結果咧全部向下流動，咁所以中產咧就越嚟越少嘅，所以真係好鬼陰功咁當然你新民黨咧，我亦都覺得你都同個初衷都變晒即係根本就投唔落即係點投俾你所以佢瓜柴咧，亦都係好合理，亦都好合理就算真係俾佢選，咁當然啦，佢啲明星效應咧就即係。佢又唔會輸得咁慘嘅，有啲明星效應咧，可能多翻1至2席都唔奇嘅。咁但係有時你又即係點值得俾佢選啦？即係站在普通人或者阿爺嘅立場，你個容海恩，哇！你個 background 真係絕對有問題大佬，你加工喂。頭號通緝犯嚟大佬係嘛？日日咁樣喺度反中嘅，喂咁你普通人 OK 啦，喺香港地，但係喂你議員嚟噶嘛，立法會議員嚟噶嘛，雖然你就話劃清界線，咁啲人又信唔信咧？因為你冇離婚啊嘛，咁你同我加工，咁佢丈夫又冇同佢老豆脫離父子關係，又冇大佬。喂，咁你真係即係好賴貓咯，我覺得就根本就賴貓。你一係就撇撇脫脫兩公婆個老公脫離父子關係，咁人哋都叫信服啲嘛。你又唔係咁你再忠心啲，離婚同老公離婚咁唔知你真離定假離啦。咁但係你講出嚟個牌面都叫似樣嘛。你而家咁賴貓要中央出聲嘅，即係我覺得即係其實
我上一個片我都話中央有啲即係比較激啲喎，粗暴少少喎，開晒聲咁樣。喂，但係你對住呢啲咁嘅人，你不知不覺攞着數攞到盡嘅，咁你仲同佢君子係嘛？即係唔攞條藤條出嚟都唔聽話，呢個仔女係嘛？咁即係你冇辦法噶，你唔怪得人啊，所以我就覺得係係咪眾望所歸，冇得留低 ，OK 啊？好啦，咁你淨係依樣咧，即係已經係即係好興嘅啲選民。好啦，咁啊仲有一樣嘢仲攞命嘅啊！你阿葉劉身為黨主席嘅，支持同性戀。喂，大佬，我哋國家咧，即係已經冇呢樣嘢啦。咁你一國兩制，即係你唔好將個兩制玩到咁盡先得㗎。一國兩制，大家都好來好去噶嘛。啊，你又唔係攞晒着數就玩到盡。第二，咁你香港都係華人為主啊。你依壇咁嘅嘢，唉，即係我客氣啲就話，真係都唔係太明白。客氣咁講啫，啊，坦白咁講，根本係咪垃圾咧？呢種咁嘅思維，即係我覺得係垃圾啊！即係違反人性嘅。美國佬嗰邊搞呢啲咁係咩 LGBT 係嘛，20幾30種性別嘅，咁佢墮落就佢嘅事啊，或者唔係墮落啦，佢興咁嘅啊，或者佢好先進啊，咁我哋唔理啦。咁但係我哋呢邊，喂，個主流民意都唔係撐呢樣嘢，你就作為行政局召集人又兼埋立法會議員啊，如果佢做立法會主席，我相信都好大機會。不過嗰陣時佢唔做啫嘛，你唔好選特首啦，俾個立法會主席你做啦，佢又唔制，佢又中意做特首啊。咁你個地位咁鬼高嘅，你就唔好搞呢壇嘢啦，係嘛？你即係違背嗰個主流民意啊嘛，係嘛？你即係我都唔同你計較話，即係個道德或者嗰個人性上話呢壇嘢係咪合理嘅？喂，你好多配合咧係配合唔到㗎，個社會咧個負擔係好重㗎，你搞落去咧做唔到㗎，好多嘢係嘛？你葉劉冇理由唔知啊，我哋呢啲蟻民都諗到啊，將來嗰啲福利啊、credit card 嘢個社會設施嘅配合啊，好多嘢俾你踩咗隻腳入嚟咧，哇！真係捉隻老鼠入米缸啊！即係俾你呢個咩潘朵拉嘅盒子啊嘛，放一隻蚊出嚟咧，即係奇禍無窮啊！真係搞唔掂噶。你作為咁資深嘅政治人物，竟然係唔知嘅，咁當然佢可能佢直接真係好中意呢樣嘢啦，覺得好合理啦。但我話俾你聽，你就算你各樣嘢你係道德上、人性上你話啱，我就算當你啱，其實生理上各樣都係唔啱嘅。你嗰個 operation 將來點樣執行呢啲法例咧，都好難搞，係嘛？好似而家佢都減粗通過咗咩同性婚姻又攞到福利啊，嗰壇嘢即係政府後着都好難做又唔知點解終審法院又覺得 OK 㗎，我哋都唔贊成同性婚姻，咁你喺外國，咁喺外國贊成咯，咁但係你又可以攞到香港嘅福利嘅，即係我真係莫名其妙，真係我哋真係蟻民㗎，即係冇辦法，係嘛？咁你作為咁高位嘅，又作為黨主席嘅，我仲點投你票咧？即係又係浮晒出面啦，即係唔可以扮唔知喎。你呢壇嘢搞到同性戀咁啊，搞埋同性婚姻就照攞福利嗰啲，喂，真係即係條氣好挫㗎喎。所以咁講，你輸係應份嘅
唔俾你入閘，亦都係應份嘅。啊，新民黨係咁先啦，唉，再係咁咧，可能李志敬醒目仔咪要退黨啊，下一屆，唉，唔知啦，咁長遠嘅事情啊，咁啊，總之啊，新民黨啊，好自為之啦。以前我都對佢都有好感嘅，不過真係越嚟越差啊，連含淚投票都投唔落啊，大佬，唉，真係好慘啊！好，咁啊，唉，新民黨都係講咁多啊，再講啊，繼續勞氣啫，咁啊，好，咁啊，新民黨工聯會都個分享暫時就係咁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祝大家身體健康，亦都希望啦，希望明年呢班新議員好，舊議員好，都能夠為香港服務啦。咁咧就仲有少少分享嘅，不過睇下有冇時間啦。啲重要嘅都差唔多講晒噶啦吓。